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 Richmond Centre 最後最新落成嘅 Tower One 嘅一個一房單位嘅 listings 啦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或者呢一座樓咧，距離 Richmond Centre 極近嘅。我哋而家喺商場咧，就行出去咧，講緊1分鐘都唔使就到㗎啦。咁依間商場咧嘅呢一邊通道嘅外觀進行緊維修啦，所以睇落係 construction site 啦。但係之後整完咧就會好靚好 modern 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行出咗商場啦，呢一邊咧就有可以泊車，但係都係小車行嘅內街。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單位咧，就係呢一個 Tower One 中間，你見唔見到嗰個單位啊？即係包咗膠紙嘅左手邊嗰一個就我哋一房單位。咁佢係一個屬於一房啦，600尺、610尺、620尺左右個 one bedroom， 有釘，而且最大嘅特色咧係佢咧個樓層比較高啦，所以咧一路係可以 look over Richmond Centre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繼續行過去睇下先。咁咧商場咧其實之後嘅外觀咧修繕好之後咧，而家發展商咧即係CF 嗰邊咧，Hedley Farrell 咧都已經整咗個效果圖㗎啦。我諗喺不久嘅將來啦。基本上咧，今年年尾、明年一年後整完之後嘅一個玻璃幕牆頂咧，就係咧同以前嗰個圓拱形比較舊時代嘅建設咧唔同晒嘅感覺㗎啦。咁咧，我哋 Tower One 可以話係最近其中一個嘅 Tower Entrance 嘅，因為咧我哋嘅門口就喺呢一邊，咁就咁行一條好短嘅路，你已經咧係可以入到去商場啦，即刻可以食呢個 Hello Nori 呢個手卷壽司啦。我哋之前有條片有分享過啦，同埋咧如果你去 Uniqlo 咧買翻件衫啦，我陣間都諗住去買。我呢排咧就係做緊呢個 Pilates 咧，咁咧發覺咧唔係好夠入邊嗰啲背心啊、運動嗰啲 sport bra 嗰啲可以入邊去睇啦。咁入邊咧 Richmond Centre 個商場都應有盡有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轉個彎咧，已經嚟到咗 Tower A。其實頭先講錯咗係 Tower A。以前賣樓嘅時候叫 Tower One 啦，而家叫 Tower A 啦，6200 Mineral。咁咧前面向就 Mineral 嘅街，咁呢度入邊咧就已經係個 building 啦。鎖匙。咁咧，我哋話咁快咧，就上到嚟咧呢個9樓，同大家分享咧向東嘅有開揚景觀嘅一個一房加釘啦，610尺嘅單位啦。我哋嘅掛牌價咧係59萬9，呢個係低開嘅價錢嚟嘅。咁咧其實咧話說 Carrie 咧都喺呢一個屋苑咧，我諗除咗 Concord Brentwood 之外，喺今年我哋做得最多嘅就係 Richmond Centre 呢個屋苑啦。我哋咧有一房單位成功賣出啦。之前喺年頭3、4月嘅時候咧 ，Tower EF 最早成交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有一個一房單位放售啦，嗰個仲要係樓層低啲嘅3樓冇釘，向翻住商場嘅，我哋賣咗64萬5啦。咁另外亦都有2房單位放售啊，亦都有賣出啦。我哋最近咧喺 Tower E 定係 Tower D 咧唔記得咗啦，就係有個12樓嘅高層嘅2房單位。咁另外亦都有2房啊，1房放租嘅。咁嗱呢一個單位咧，我哋啱啱喺樓下都講咗咧，喺樓下望到上嚟咧，特點咧就開揚，因為我哋嘅前邊咧係商場嚟嘅，而且呢個商場我哋而家面及到嘅位置咧，佢係唔會起高樓嘅。Richmond Centre 再下一期起咧，會喺呢個商場再前面嘅 parking lot，而且係偏向翻嗰一邊嘅，即係嗰一個方向係啦。我哋呢邊向東或係東南方嘅，咁所以我哋呢邊可以話係開揚景觀冇遮擋嘅。咁我哋咧亦都可以望到 SkyTrain 站啦。我哋因為凍咯。啱啱我哋就喺呢邊下邊落樓入去就已經係商場啦。如果你完全唔想露天嘅，你其實咧行停車場都可以去到去嗰邊嘅，就完全唔使揼雨噶啦。咁呢一度將來改建好之後，大家咧去 SkyTrain 站就好方便。呢度過對面，再過對面馬路嗰度 Scotiabank 隔離嗰度已經係 SkyTrain 站噶啦。我哋喺1年前都已經拍過片同大家喺 SkyTrain 咧搭上去 Lansdowne 啊，甚至搭到去 W1 Marine Gateway 咧，都係10分鐘以內嘅事咧，就好方便嘅。咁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單位嘅景觀啦。咁我哋之前放售嘅就係嗰度啦，就係嗰度咧嗰一排圓弧形嘅，咁咧就3樓比較下邊呢個單位就對住聖誕樹嗰個方向，咁嗰個景觀都 OK 嘅，但係就比起呢個我哋高層咧就再唔同啲啦。好啦，而且呢個單位咧嘅特色咧，除咗係我哋都見慣嘅 RC Light Shape 嘅製作咧，都係比較闊落嘅一房單位之外，仲有個釘嘅，而且釘咧可以放床，其實係一個 Junior Two 嚟嘅。陣間再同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單位咧啱啱入伙，其實大家頭先見到露台出邊，我哋隔離嗰個露台仲係做緊啲 finishing 包咗，就知道因為
因為啱啱入伙嘅啫，樓上仲有啲單位都未交吉嘅，我哋係首批收樓、首批放售啦。咁所以大家到時 open house 嘅時候，你可能嚟到見到啲地方咧，仲比較污糟未 finish 咧，就其實係正常嘅，因為係未完全交吉晒嘅。嗱，闊度好闊啦，兩片大玻璃，一個窗，呢邊仲有實牆。我哋而家 staging 咗咧，放咗 sofa， 中間仲有好多走動空間，有一部電視牆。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咧 shape 嘅製作咧，呢埲牆係 reinforced wall 嚟嘅。你將來交吉咗之後，其實可以釘電視上去嘅，可以承重嘅。咁呢邊咧就係睡房啦。睡房空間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咧都 stage 咗大床啊。今次就唔係氣墊床，直頭係有個大床，有埋床褥咧，你會見到個空間感啦。兩邊床頭櫃都係向翻東面有陽光，而且咧呢個單位嘅衣櫃 closet 係好大嘅。你見到兩道雙門衣櫃咧，嗰個門咧都好大，係啦，一路去到呢邊都係衣櫃啦，係啦，咁而且咧電箱喺裏面，嗰個網絡箱喺裏面，咁呢個就係房間啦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出到嚟咧就係廚房位，咁嚟到廚房轉角位呢一度咧有個凹入去嘅位嘅，呢個都係 shape 咧好多 design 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大家自己可以諗下點樣做啦。你可以就咁擺張書台，而家就係 display 啦，亦都可以做櫃啊，放其他嘢啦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一條片同大家分享 Smith & Farrell 咧，業主咧就自己再整佢啲 wall 啦。咁如果你想整嘅話咧，呢個位都可以 decorate 得好靚噶啦，啲燈咁樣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咁shape 嘅廚房咧，我哋今次嗰個 Richmond Centre 咧6、7座樓都係一樣用 Gatineau 嘅爐頭焗爐同埋咧雪櫃。雪櫃咧係 Bosch 嘅，唔係 Gatineau 嘅。然後下邊咧就係冰櫃啦。咁我哋其實咧啲櫃桶都開好多次啦，就唔再開晒啦。咁啊，總之呢啲全部都係儲物空間。然後呢度打開裏邊咧，全部入邊都係嘅，一路去到裏邊。而且最好嘅咧就係佢爐頭下邊呢啲咧好多櫃桶空間。咁所以你咧放嘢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可以 organize 到啦。亦都做咗垃圾桶位。呢啲裏面咧下邊仲有一格嘅，所以咧都係做工上邊咧俾你啲嘢都係比較精細嘅。咁然後呢度上邊咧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啦，白色嘅光面呢一隻咧係唔多會容易花同埋有手指印嘅，容易打理嘅。呢度都有一個 display 櫃位可以放啲小裝飾，有埋燈條，樓下有燈條。呢度咧都係個大嘅 sink 啦，然後咧洗碗碟機咧都係 Bosch 嘅。咁呢個細細哋嘅中島可以坐到2個人，下邊咧一樣都係有儲物空間，都仲有櫃桶。然後咧就係微波爐同埋櫃桶啦。咁呢個就係 den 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呢度中間一個好短嘅走廊咧，咁咧一房單位之前都分享過啦 ，shape 咧佢做得比較好嘅就係一房單位咧，佢都盡量可以做俾你 side by side 有 washer dryer 啦，仲有可以放嘢嘅空間、晾衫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咧好多 condo 好多 complex 咧，連2房都冇可能俾到你 side by side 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衣櫃位放嘢嘅。跟住咧呢度就洗手間，洗手間咧有地暖嘅，所以入到嚟係暖嘅。呢一邊牆身咧就有一個控制可以調校到個地暖溫度啦。毛巾架呢邊都有大嘅鏡櫃可以放嘢喺裏邊。跟住咧洗手盆下邊2格櫃桶。係啦，然後後邊呢個咧就係個浴缸連 shower 啦，咁自己掛浴簾就得㗎啦。咁配色嘅話，大家都見到咧，呢一隻配色我哋其實比較少見，係深色地板白色櫃。咁另外咧，佢個 shower 嘅套裝咧都係有拎落嚟嘅 handheld 同埋上面嘅 ring head。好。隔離咧，座廁隔離都有電掣嘅，你中意裝嗰啲日式嗰啲洗 pat pat 嗰啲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然後最後咧，呢一房我哋其實都好類似嘅睇過晒啦。最緊要就係睇埋咧有釘嘅。嗱，佢呢邊咧門口呢個位入嚟2道門，呢個咧就係釘嚟嘅。咁你可以將佢當做儲物空間，但係其實你都可以放床嘅。我哋今次 staging 咧就直頭做咗個儲物空間俾大家睇啦，你做埋個床嘅空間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小朋友啊、BB 啊或者 guest 嘅話咧，間中嚟瞓都冇問題嘅。雖然冇窗，但係其實有通風口、出風口嗰啲嘅。咁啊，衣櫃位就爭啲啦，可能擺個細細啲嘅 dresser 喺呢度就冇噶啦。咁另外咧，門口入嚟仲有一個 entry closet， 而且呢個 closet 咧相當之大嘅。咁咧你掛衫行到最入啦，咁好適合一啲咧，你屋企有雜物多啦，或者有好多 gears 嘅，譬如話滑雪啊、呢樣嗰樣啊、滑板車咧，咁你有個比較大嘅空間可以放啊。因為好多時我哋好多單位嘅 entry closet 咧都係比較細嘅，即係可能係類似呢啲咁樣。
即係可能好多時呢啲單位入嚟啲 entry closet 咁細呢，其實你又要放衫又放鞋，你嗰啲板啊玩嗰啲咩滑雪鞋嗰啲咧就冇可能放噶啦。所以我哋今次呢，見到個咁大嘅空間呢，不如呢就揾咗兩塊滑雪板嚟 stage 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啦。好啦，咁成個單位呢就講完啦。咁我哋分享一下呢個單位嘅資料啦。我哋呢就係喺915 Unit 915。咁我哋嗰個 building 嘅門牌號碼係6200 Mineral 啦。咁係 Richmond Centre 嘅第一座，而家就叫做 Tower A。咁我哋而家呢個面向咧就向東，總室內面積610尺，一房加廳，樓下咧有充電車位嘅。咁我哋將所有嘅資料咧放咗喺我哋嘅網頁上邊 carriequay.com/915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嚟睇下方 plan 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亦都係會即將聽日就會掛牌㗎啦，59.9萬啦，呢個低開嘅價錢，亦都會喺嚟緊嘅 weekend 13號同埋14號禮拜6日2點鐘到4點鐘咧就做 open house 嘅，歡迎大家嚟參觀啦。咁我哋咧，除咗大家想了解多啲有關於 Richmond Centre 嘅資料咧 ，Carrie 今年都做咗好多嘅買賣啊、租啦，你都可以上翻我哋嘅網頁 carriequay.com/richmondcentre， 咁就有晒所有嘅資料咧，俾大家參考下。如果你係呢一座樓嘅業主，或者你想搬入嚟住嘅話，想買入嘅話，或者想租或者想放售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絡 Carrie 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咧 Richmond 嘅分享，呢一個 Richmond Centre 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嚟緊咧都會有幾個咧喺 Richmond 唔同嘅單位啊，差唔多價錢，但係舊啲大啲嘅啦，亦都有啲再大啲嘅單位啦。咁我哋都會準備緊同大家分享噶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